我都冇出到去市場，冇出到去市場嗰度啊，乜嘢都冇買啊，求其來呢度轉一轉。你係咪自己去啊，峰？係咪啊？係咪自己去啊？肯定有啦，有人踩單車啊，做乜冇啊？哦，咁樣係咪啊？三華里冇打過啊？三華里好多蟲㗎，就係酸先好食啊嘛！如果唔係酸嘅，點叫三月紅啊？知冇知咯？要唔要過去同佢筆沙啊？唔晒咯嚇！哎，覺得心喐喐啦，嗱過嚟，帶過嚟。68賺一年啊，輪幾個鐘啦。咁咪等佢筆下沙咯。好似10歲啊，真係諗到咁。哎呀，出來玩又係咁樣嘅，唉，仲不如喺屋企坐住係咪？哎呀，冇搞，邋遢㗎個嘅。叫曾成佬上鏡啊！曾成佬邊日夠膽上鏡啊？佢夠膽上鏡咩？佢都好怕醜噶，好似你咁大膽咩？我住喺度，好落嚟啊！有螞蟻嘅。係啊，出嚟玩啊，出嚟玩啊，各位！唔通蚊都餵唔飽咩？咁大個人，求其伸個手都餵飽佢啦！你話係咪？阿兩號好過去正果個頭啊！你知嘛？呢度人工沙灘好得多過去正果個頭。正果嗰度叫做咩啊？我上次去嗰度，唉，你更加冇膽啦，同曾成佬傾偈啊！你真係。上次去嗰度咩啊？正果嗰度啊，要收我20蚊雞啊！呢度又唔使錢㗎，停車又唔使錢，喺度燒烤啊，喺度露營，喺度釣魚都唔使錢，都係免費個。唉，去到正果個頭，又要錢個，樣樣都要使費個。啊，初溪啊，係初溪嗰附近啊，冇錯，初溪嗰附近啊。曾成佬執到寶，你又咪執到寶？嗱，你哋話冇車來，火車就來咯。係啊，火車就來啦。我嗰隻好怕醜㗎，邊有你哋咁大膽啊？你哋成日都喺出邊偷食都偷到大膽晒係嘛？我嗰隻佢都冇偷食咯，冇實力偷食啊嘛，所以佢咪冇夠大膽咯。初溪上少少就係初溪，知冇知？上一啲仔，知嘛？過嚟增城逛逛啦，阿峰。而家我都踎增城多啦，白雲區嗰度太細啦，又多老鼠又多曱甴。咁你帶佢去壯壯膽啦，啊，帶佢去壯壯膽啦，阿兩號，阿兩號你望望兩號，嗱，係嘛？帶佢去壯壯膽啦，好細膽㗎，佢嗰隻。
今日邊度約會啊？今日冇約會啊？約乜鬼啊？係出咗去玩，知冇知？出咗去逛逛。